我將所有嘅課金捐晒出去，係啦，我只要自己嗰啲直播啲片啊有收益就得啦，係啦，啲課金啊係啦，都可以捐出去嘅嚇，全數捐出去嘅。多謝晒呢位嘅粉絲朋友嚇，咁就以後收入嗰啲課金，我會係啦，用10%去做慈善用途啦，係啦。我尊重佢俾我嘅意見，佢真係好好啊，佢好戥我着想啊，係啊。咁人哋俾面我啲粉絲，人哋中意睇我直播，中意同我互動聊天傾偈，咁人哋係打賞俾我，係課金俾我嘅，咁你又點啊？黑粉啊！你哋就可以咁樣惡搞我㗎嚇，就話講成我呃人嘅課金啊！呃人捐錢乜乜乜茶，我依家乜都唔捐，我留自己改善自己嘅生活。我未發達依家，聽到未？到發達先捐。小紅書